るんじゃないの？ Hello， 大家好。咁啊，上個月咧就同大家開咗呢一個基克羅格啦，佢又有重頭戲啦。今日要同大家開嘅就係呢一隻機動電視根頓 G-Crux Robo One Size MS RX78 Hyper Duck Gundam GQ 啊！呢、個 GQ 入邊咧嘅終極 boss 啊，就係、最後一集第12集，阿 Shuji 用佢嘅第二邊攞出嚟嘅 RX78，將佢放大巨大化版本嘅高達。哇！呢隻嘢真係等咗超耐，終於有得玩啦！巨大化高達咧，其實好多人都會諗到咧，就係之前咧呢一個0079咧會試過有一隻好巨大化嘅高達咧，但係嗰個係作畫失誤啊，用咗嚟做今集咧呢一個G-Crux 入邊第12集嘅一個嘅元素啦。所以咁啊，事不宜遲，開咗佢先。咁啊，由於鏡頭關係，佢真係太大隻啦，咁我就唯有咧係打橫咁樣講啦。首先有主體啦，成隻 RX78 嘅放大版啦，跟住係會有5對唔同嘅手型啦，攤開手啊，揸嘢手啊，同埋揸住隻 G-Flag 嘅手啦，跟住有2個透明嘅 G-Flag 啦，同埋G-Crux 啦，呢個係第一層啦。咁啊，而第二層咧就會有 effect 件啦，包括係激光劍嘅 effect 啦，跟住Marshall 將佢把劍變成一個巨大嘅屌頭啦，嗰個嘅 effect 啦，跟住會有支架啦，連接住主體支架嘅嗰個配件啦，同埋就係呢一個用嚟整 Marshall 嗰個最後一擊嘅嗰個支架。咁啊，真係唔好意思，今集咧係完全穿崩嘅，因為佢真係好大隻。隻嘢咧大概係有40 cm 高嘅，同一般嘅大型一番賞或者 GK 就差唔多大。咁我亦都有目測呢隻嘢可能咧同之前大家如果有玩開進擊的巨人咧嘅一番賞係超大型巨人差唔多嘅，嗰隻好似都有40至60 cm 加高嘅。咁應該都同嗰隻差唔多啦。咁嗰隻我冇啦，當然咁就做唔到比較啦，因為尋日都好貴嘅而家。咁啊，呢隻嘢咧，佢如果唔用支架咧，係可以企喺度嘅，但係咧會有少少唔穩陣咧，佢個腳腕位置會向前墜咗落嚟嘅，咁所以我就穩陣起見，就會用翻個支架嘅。咁啊，先睇下啲 detail 先，攞過嚟先。你會見到咧，今次咧佢呢個上色係非常之靚啦，咁啊而且咧係會有個紅眼咧係金屬紅嚟嘅。即係變相咧，你打燈嘅話咧，佢就會真係會有啲亮亮地嘅。咁啊，佢嗰個頭炮啦都有上顏色啦。咁啊，基本上都上足㗎啦。咁但係咧，之前有啲師兄都話咧，呢一隻嘢咧有一個幾搞笑嘅弊病咧，就係你會見到心口好似有個圓形咁樣啊。呢度內藏結構咧有少少穿崩嘅問題啦。咁但係如果你影上去咧，其實就見唔到嘅。咁啊，轉一個圈俾大家望一望啦，隻腳就未必睇到啦，因為太大隻啦。你會見到其實佢嗰啲 detail 咧做得 OK 嘅，咁而且咧佢係用翻0079啦嘅 design 嘅，咁就唔係嗰啲複雜嘅設計，係簡約設計為主啦。咁你會見到佢呢個引擎位置全部省略晒啦，唔會好似之前出嗰啲模型咁樣咁複雜啦。試下啲可動先。咁啊，首先咧就個頭可以向上壓啦，向前咧就得少少嘅啫，可以轉動嘅。咁啊，一開始玩嘅時候有少少嚇親，咁啊其實可以轉嘅，但係原來咧係一個齒輪關節嚟嘅，咁啊都放心翻少少。咁可以轉動啦，左向右拗少少都得嘅。個位置咧其實係跟咗 Robo One 嘅設計嘅。咁啊 Robo One咧，即係好似我呢隻咁咧，佢係會有呢個咁樣嘅接埋嘅一個設計啦，咁所以就係跟咗呢一個 Robo One 啦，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放大版嘅 Robo One 啦。其手咧，佢呢個位置係要伸入去嘅，即係會有一個隱藏關節。咁但係個隱藏關節咧就只係得咁多嘅啫，之後咧就要再遞一遞隻手咁先做到遞手動作。我就可以轉動啦，咁啊360度應該冇問題嘅，試下先，我驚會斷。OK 冇問題嘅，360度冇問題嘅。手臂有一個轉動啦，跟住呢個位置嘅
手踭喐動咧就得90度嘅啫。手咧就有一個波 joint 啦，但係好可惜咧就係佢唔可以向前嘅，即係呢個位置係唔可以向上咁樣咬嘅，係唔得嘅。腰啦，咁啊腰咧睇落去好似冇關節啦，但其實有嘅，只要你拉出嚟咧就有個隱藏嘅腰部關節。咁啊最盡噶啦，可以向前咬啦，就咬到少少咁上下啦。向後咧就少少，因為個引擎頂住咗。側右側嗰啲係冇嘅，呢個位置係唔可以左側右側嘅。銀擺嘅關節咧就佢做咗一個切開嘅設計啦，咁就可以咁樣拉開嘅，咁你隻腳就可以向上遞啦。咁啊到咗係90度嘅啫。咁樣啦，向後咧就冇啦，頂住咗嘅。膝頭哥喐動咧，睇下先，都係90度嘅啫。即係其實佢基本上所有關節咧都係90度嘅啫。窩部紋係一樣嘅，又係有塊嘢咁樣冚住遮醜位咁樣，跟住入邊個波 joint。向前就咁啦，向後就咁啦，亦都可以左右咁樣扭嘅。係一個波 joint 嚟嘅，咁大家可以照教學到嘅。咁整體上可動就一般啦，其實我覺得唔係話非常之好高，但係叫足夠咯，足夠你玩咯。咁啊而家咧我就俾佢揸住咗G flat 啦，準備攣爆佢啦，咁佢都要做呢個逃生啦。另外咧就轉咗一隻揸劍嘅手，咁啊把劍咧就非常之大啊，俾大家望下。係一條非常之粗嘅一個劍啊，好長極長，佢基本上都有成隻高達咁長嘅劍，超正。咁啊而家咧就俾佢揸住咗 G flat 啦，咁啊但係呢隻咧就並非係隨盒附送嗰隻嚟嘅，係一隻食玩嘅玩具嚟嘅。咁啊其實咧就用佢嗰隻專用嘅 G flat 揸住嘅手咧係唔得嘅，就要用翻佢揸劍嗰隻手咧先至夾硬塞到落去，攤開手啦，就重現翻佢擋住阿拿安嘅嗰啲邊門炮嗰啲攻擊嘅時候嗰個狀態啊，佢就擋住用隻手。咁啊，因為個支架就整唔到呢個動作啦，咁我有手揸住啦。咁其實而家就重現緊咧，佢準備懟呢個拿嘅時候嘅嗰個狀態啊。咁啊，換咗隻比較斜啲嘅揸劍手啦。咁啊，而家就重現緊咧，阿 G-Crux 咧就喺隻 Hyper Gundam 上面跑啦，跟住佢就準備想揼死佢嘅時候嘅一個狀態啦。咁頭先咧我講漏咗少少啊，原來咧其實咧佢條腰係可以轉動嘅，即係呢個位置咧係有個腰部轉動嘅。咁我呢度講漏咗，咁啊 very sorry， 唔好意思啊。咁啊呢度就補翻個腰部轉動嘅特例俾大家望一望啦。呢隻 G-Crux 咧係我自己用呢個食玩改出嚟嘅。咁啊，大家望下，自己上晒啲顏色啊，咁樣啦，咁就可以擺喺上面有 boot tab， 因為都唔穩陣嘅，所以一定用 boot tab。就重現翻佢跑嘅時候動作。高達咧嘅背面係一個隱藏機關嘅，咁就呢個位置撩佢出嚟咧，就會有兩個窿嘅，咁就貨插佢呢個附送嘅呢個雲 stand 啦，咁就可以插翻落去。但係留意喎，插咗落去之後咧，係要揾啲嘢去固定佢嘅，先至可以做到嗰個動作嘅。因為如果唔係咧，係會有機會墜落嚟嘅。咁隻 G-Crux 咧就細細隻透明咁樣啦啊！咁大家如果有心機嘅話，可以自己上翻眼。有粒的嘅，咁就貨插翻落去。咁依家咧就可以重現翻咧佢最後斬隻 Hyper Gundam 嘅一個最後一擊嘅動作啦。咁但係咧最大一個毛病咧就係佢個支架咧係唔能夠可以伸長得好長，因為如果伸長得好長嘅話咧係可能要額外再插多個支架喺呢度咁樣棟喺度啦，先至能夠可以 secure 到嘅。如果唔係咧，佢成個支架太重咧就會墜咗落嚟嘅，所以你唯有只能夠咧將佢做一個2set 型啦，跟住然後挨落去個膊頭嗰度咧就做到呢個動作。咁呢個係有少少覺得唔夠穩陣，就設計上係一個問題啦。我咧都係屬於一個驚喜嚟嘅，係我買咗翻嚟之後先發現嘅。係咩咧？就係大家真係可以重現翻佢被斬咗個頭。我俾大家望下，呢個頭咧係成個可以掹出嚟嘅。咁而且咧係完全呢度係平嘅，唔會有個的突
咗出嚟咁樣，係成個頭掹咗佢出嚟，而且條頸個設計上咧都 OK 嘅，真係斬咗條頸出嚟嘅，就可以成個頭掹出嚟。呢個咧我真係要讚下 Bandai，佢竟然係一個咁樣嘅小 gimmick，等大家係玩嘅時候先發現嘅。即係如果大家玩開嘅時候，你唔會發現其實佢呢個頭係真係可以掹出嚟，除非你係好想重現下 Marchial 斬咗Hyper Gundam 個頭啦，否則你唔會發現呢樣嘢。咁最後一樣嘢咧就係個斧頭咧係可以俾 Metal Robot 運用嘅，咁但係咧有一個問題就係一定會墜落嚟嘅。咁所以咧佢咧喺呢一隻 Hyper Gundam 入邊附送嘅呢一個支架啦，或者之前如果你有買過G-Frag 嗰個咧都可以用嘅。就係用嚟支撐翻呢一個嘅位置，呢個位置有個窿嘅，插落去啦，就會支撐翻嘅。咁另外就手就直接揸啦，但係又唔可以兩隻手一齊揸，因為呢個係 Metal Robot 1嘅可動性限制啦，所以就只能夠係做到一個托住喺個膊頭個引擎後面嘅一個狀態嘅一個動作。咁我而家做高度比較啦，咁首先呢個食玩啦，即係最近出嘅嗰個糖啦，咁其實佢就高度係一隻腳咁高嘅啫。咁而家比較嘅咧就係 SHF 嘅 Shuji 啦，同埋呢個 Robot 1嘅 RX-78啦，咁你會見到其實個大細就佢差唔多半隻腳咁高啦嚇。而家比較嘅咧就係 HG 模型啦，呢個 G-Crux 同埋 G-Frag 咁都係半隻腳咁高，即係同 SHF 差唔多啦。即係 Gundam Universe 嘅 G-Crux 啦，咁就半隻腳多少少高。呢三隻咧就 Metal Robot 1啦，咁G-Crux 啦，跟住 RX-78-2啦，同埋呢個 G-Frag 嘅，咁大概都係半隻，大概就一隻小腿咁高啦嚇。最後要比較嘅咧就係呢一個雪倫的玫瑰啦，呢個娜娜愛美號啦。咁佢嘅大細咧就係一隻小腿咁高啦。時間關係咧，我就唔攞基克羅格出嚟啦，我俾張相大家睇啦。呢個之前咧就係喺某群組嘅版序嗰度咧就攞咗隻基克羅格，再擺埋隻 Hyper Gundam 喺隔離啦。咁你會可想而知，隻 Hyper Gundam 就高過隻基克羅格嘅。咁大概就咁啦。咁整體上所有嘢同大家睇晒啦。咁呢隻嘢咧，我就喺鋪頭訂嘅，咁就1650蚊啦。咁其實港運咧就1500蚊，再加40蚊運費嘅。你話其實貴唔貴咧？其實我覺得唔貴嘅，而且佢係夠大隻嘅其實。不過可以再大隻啲咁啊，更加好玩啦。當然咁，但係再大隻啲，我諗2000蚊至3000蚊到啦，我諗一定。整體上首先講下先，上色 OK 嘅，全部冇偷膠，冇任何瑕疵位啦。另外可動性其實係爭緊啲嘅，即係如果手部有啲位置有多過90度以上嘅動作，我覺得係可以再更加好啦嚇，可以做到跑步動作起碼，咁呢個都加分嘅。咁另外最加分嘅咧就係個頭可以掹出嚟啦，咁呢個更加加分啦，因為可以做到重現翻 Marchial 將佢個頭斬咗落嚟嗰個動作啦。咁配件上都豐富嘅，起碼會有決戰斧頭啦，跟住有2把激光劍啦。咁可惜地，因為佢喺決戰入邊係冇用過盾牌同埋槍，咁所以就冇呢兩樣嘢。大家如果自己想揾翻嘅話，可以揾其他一樣大細嘅 RX-78-2嘅武器可以俾佢揸翻住啦。咁另外就我最覺得要投訴咧，就係點解我俾1500蚊，我俾多少少啦，不如話我俾多少少。可唔可以幫我上埋顏色咧？嗰兩隻細嘢，嗰兩隻透明版嘅 G-Crux 同埋 G-Frag 可唔可以上埋顏色咧？Bandai 點解你會攞透明嘅咧？甚至乎我覺得其實就算唔好透明啊，紫色同白色我都會接受啊。透明真係好難搞啊！而家要諗下點樣去噴油上色啊，真係。咁就動漫節啦，咁我都有諗過會唔會帶呢隻嘢過去影相嘅，咁睇下點樣啦嚇，因為夠晒大隻去影相都幾一流嘅。就係咁樣啦，好，今集嚟到咁多先，咁下集再同大家玩過其他 G-Crux 嘅玩具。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我哋下次再玩過其他高達嘅玩具，下次再見，拜拜。